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，九男女出發啦，我哋都唔知點解擠都九男女嘅，好啦，我哋開始行落去啦，我哋落樓下海邊啦，跟住仲要放飛機啦，當然。呢度咧係保育地區嚟㗎，大家咧要愛護呢個嘅林木啊！喂，你真係啊！你唔係話冚住個頭啊！你真係有型啊你！你隻落水啊，屎忽濕晒啊！冇浪都冇計㗎喎！放完飛機咧，又去第二個景點啦喎！嚟啊！蟹服樓上頂呢度咧，搏一搏，放飛機啊！好狠大風啊！喂！有個 Amy 喺度喎，好靚啊！嗱，大膽嘅同事咧係唔會理危險嘅，就爬上去啦，係咪？佢點會理你咁多啊？係打卡要緊啊！你知啊靚，最緊要靚啊！我想話啦，你哋喺度搞緊乜嘢咧？真係，哇！大佬帶隻咁嘅大牛龜過嚟，真係。我吊空氣咩你？啊得啦，好啦。啊落翻嚟啦，各位同事。到呢個炮台啊，大家咧就非常興奮啦，但唔知興奮啲乜鬼嘅喎。158。咩話？158啦，唉好啦。食都難買。放加拉炮台啊！你睇下，呢度放飛機啊，放到唔捨得走啊！喂，大佬。頭先坐的士啊過癮啊，而家行出去啊就碌角啦，非常之刺激。你睇下我哋啲人排嬲尾啊！呢次大鑊啦，真係有排都未出到去啊！